89方居然係南北對流喎，一入門有個廚房，廚房外邊咧仲有個生活陽台嘅，3件套都有晒喺度啦。咁呢個就餐廳，啊呢個窗嚟嘅，餐廳過到嚟就大客廳。客廳過到嚟咧，仲有個陽台嘅。呢邊咧就公衞，呢邊咧就兒童房，呢邊有個長輩房，呢邊就主人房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call 我喎。